上个星期我哋就见到同学们透过实验游戏，亲身体会到创业嘅乐趣。今集我哋请嚟《初鸟寻梦篇》嘅另外一位导师邝家杰先生，同我哋讲解一下今次课堂嘅内容。首先呢一个咧系青年创业创新培育计划嘅 A 班啦，咁而 A 班嘅学生咧全部都系一啲在学嘅学生嚟嘅，咁所以俾佢哋嘅时候，我哋有阵时觉得佢哋需要嘅，除咗系一个创业嘅知识之外啦，其实我哋更加希望俾到佢哋嘅系究竟佢哋适唔适合创业，咁所以我哋喺课堂上面嘅设置咧系会以生涯规划作为呢一个嘅概念啦，我哋首先嘅系会俾一啲嘅性格测验俾佢哋，其实亦都系方便佢哋去了解佢哋适合创咩业。而第二階段嘅，我哋係會俾一啲嘅價值觀嘅一啲情況俾佢啦，因為依個係一個生涯規劃嘅一個嘅情況啦，我哋係需要去重視嘅。而同學們透過今次嘅學習，又得到一啲乜嘢體會呢？我哋一齊嚟聽下佢哋點講啊！咁我依家係一個高三嘅學生啦，之後我就選修咗經濟同埋金融啦，咁希望可以喺呢個計劃入邊咧，可以學到更多唔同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就報讀咗呢個課程，為我嘅可能未來創業之旅踏出咗第一步啦，咁樣啦。咁我而家讀緊工商管理系大四嘅學生，咁我參加呢個計劃係唔想齋紙上談兵，齋學書面上嘅嘢可以能夠實踐。咁呢個計劃可以俾我哋去外地交流參觀一啲青年創業嘅項目啦，跟然後我哋可以將計劃書交俾專業人士去過目一下咯，會令到我對創業會更加有幫助，令我提高我嘅自信心咯。下一集咧，我哋就会带大家一齐嚟睇睇《初鸟寻梦篇》另外一个班别嘅情况啦。如果对创业投资管理方面有兴趣嘅青年，欢迎报名参与第二阶段嘅进级培训课程。报名时间由5月8号至5月20号，大家一定要踊跃参加。